上半年新盤市場錄得超過9200宗嘅成交，係自2019年頭半年樓市高峰期之後近6年嚟嘅半年新高。踏入下半年，預計有大概23000伙嘅潛在新供應。發展商會繼續低價出擊，以價換量，抑或趁住市況好轉收窄折讓幅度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Micky， 歡迎收睇易發地產速報。嚟到上半年最後一日，今日同大家睇下：第一，屯門 Novoland 3A 期加推，入場費大概係300萬；第二，下半年有邊一啲新盤有機會推出，供應量又集中喺邊一區呢？第三，過去週末一二手交投係點？沙田有3房減價盤快速獲得買家承接，係邊一個屋苑呢？由新地發展嘅 Novoland 壓軸以現樓形式推售第3A 期，上個禮拜二首批108伙開價，折實平均尺價11300幾蚊，平絕所有期數。發展商尋日首度加推68伙，涵蓋開放式至到3房戶型，實用面積由259尺至到686尺，折實價介乎大概300萬至到772萬，折實平均尺價係11538蚊，比起頭兩張價單微高大概1.2%，貼近翻舊年3B 期嘅首批開價。發展商就話今批屬於原價加推，我哋就抽出個別單位嚟睇睇啦。以今批推出嘅第一座8樓 D 室為例子，就面積383尺，折實價大概係457萬，尺價係11900幾蚊。對比1號價單嘅樓下單位，同座嘅7樓 D 室，實用面積相同，折實售價就係大概455萬，尺價就大概11800幾蚊。兩個單位嘅折實售價只係相差大概0.4%。項目今個禮拜六將會首輪銷售165伙，成為下半年首個開售嘅新盤。當中160伙以價單形式推售，折實價由大概299萬起步。另外同日亦都推出5伙中高層嘅4房單位招標。縱觀下半年，有超過60個嘅新盤可以作銷售，涉及大概23000伙。其中以將軍澳日出康城第13A 同埋13B 期佔最多伙數，兩期合共提供2550伙。項目由順治牽頭發展，係成個康城站嘅最後一期，亦都係自2005年底推出第2期之後提供最多單位嘅期數。佢係位於港鐵站西北面，面向將軍澳海灣。相信大部分單位都可以享有唔同程度嘅海景。預計關鍵日期係2027年嘅3月底。之後緊次嘅就係由恒地同埋中國海外等合作發展嘅啟德成豐道18號，涉及2060伙。項目屬於跑道區入邊發展規模最大㗎。分咗4期發展，喺前年已經獲批預售樓花，或者有望喺下半年以現樓方式登場。事實上，啟德繼續係供應重鎮，計埋成豐道嘅項目，6個大盤供應超過5000伙。至於港島方面，除咗港島南岸3個新盤之外啦，柴灣重建項目海德園亦都係焦點之一，因為區內已經有超過20年冇一手供應㗎啦。項目由太古地產同埋中華汽車合作發展，分2期，總共有3座，合共提供850伙，涵蓋1房至到4房戶型，主打2房同埋3房。標準單位實用面積就由大概400尺至到1400尺。當中第1期592伙已經獲批預售㗎啦。近期新盤市場氣氛熾熱，相信發展商都會加快推盤步伐。但係始終庫存量仍然高企，我認為開價將會繼續克制，尤其係供應比較多嘅地區。另外，發展商仍然會積極清減貨尾，估計下半年貨尾仍然會佔咗一手成交一定嘅比重。事實上，上半年有多個嘅發展商減價推售貨尾盤或者特訂單位，其中富豪酒店旗下西營盤嘅現樓項目上龍，繼上個禮拜劈價超過30%，推售74伙，獲得即日沽清之後，尋日再推出33伙，售面積由242尺至到477尺，開放式至到3房間隔。開售唔夠2個鐘啦，已經全數獲得認購，單日套現近2億7千萬，並且錄得多宗嘅大手成交。其中有大手買家以近4200萬連數6個單位。睇翻過去週末都係以貨尾盤為主，2日合計錄得大概100宗嘅成交。將軍澳海欣莊園連沽6伙，套現超過3600萬，亦都有投資者一客兩食。
屯門掃管笏海和山過去2日就賣出咗4個嘅單位，發展商就話正積極考慮喺短期之內加推更加多嘅3房戶型。另外，唔夠2個禮拜，連環錄得大額成交嘅新世界清水灣傲龍，尋日再錄得3幅式天台特色戶成交，單位嚟自 A 座頂層，實用面積2955尺，附設近600尺嘅平台同埋740幾尺嘅天台，連2個車位，成交價超過6788萬，尺價大概22,900幾蚊。單位曾經喺2020年以超過1億200萬賣出，但係近日遭到終止交易。最新嘅成交價比起5年前賣平大概3成3，買家係自住用家嚟㗎。至於二手方面，由於週末只係得港島貨尾盤推售，而且單位數量唔多，所以未有對二手市場構成壓力。據4大代理行嘅統計，10大屋苑過去週末嘅成交量普遍都有上升，錄得大概8至到13宗。其中3年第一城二手交投持續，更加有減價盤只係放盤10日已經獲得買家承接。嚟自12座中層 F 室，實用面積大概484尺，3房間隔，向西南望遠景，業主開價638萬，其後累減30萬或者4.7%，以608萬沽出，尺價大概12,500幾蚊。原業主喺2012年以462萬買入單位，持貨大約13年，帳面獲利146萬，單位期內升值近3成2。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。